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白雕鳥哥，我係白冰，我係哥哥啊，係大家勁啊好啊！我哋今集變咗寶藥黨喎，講係啊，啱啱我頭頭先心裏面都諗，咦，點解我哋好似講咗啲寶藥黨嘅內容係啊咁樣嘅？唔係因為首先就係呢一單嘢喺 Threads 嗰度係其實勁啊維持咗討論咗，其實都有半年㗎啦，咁耐噶啦，好耐㗎，等我出條係啊 reels 講下先，係啊，趁個熱量。係啊，已經半年啦。然後首先就唔係純粹話淨係趁嗰個嘅熱度啦，而係因為咧，我以前有幫過呢間公司宣傳㗎。哦，你有份夾鳩個阿婆係咪？唔係嘅，我唔會做呢啲嘢嘅。係因為嗰陣時，個婆塊面就你打腫嘅，我講埋牌子名啦，係都唔驚啦。因為我見到而家好癲啊，話嗰間你知其實佢開咗好多個唔同嘅 line。呢個叫 Opata London，Opata London。我其實唔知佢公司呢一個名，我嗰陣時係幫個叫 Premier by Dead Sea 揾晒 Mariah Carey 做代言人嘅。係係啦，因為講緊係10年前㗎啦，佢哋唔係咁㗎。10年前嗰陣時，即係你哋可以 search 翻資料 Mariah Carey 做代言人，大概2017至2018年咁樣啦。咁嗰陣時點解我會有呢啲合作？就係我以前係教化妝㗎嘛，我好多女性嘅客戶㗎嘛。然後就係我識到呢一個品牌裡面，可能佢類似做啲 brand manager 嘅女仔咁樣啦，即係朋友。跟住佢就話啊，佢哋都可以 sponsor 我，譬如可能係有一啲嘅產品啊，然後就係可能 free 一啲嘅 facial 俾翻我嗰啲學生去嘅。咁而呢啲我真係冇收錢嘅，即係所以就係好正常。就譬如你跟我學化妝，然後除咗可能跟我學化妝，可能我又送有一啲香水，即係另一啲牌子嘅香水，又送即係好似好多禮物咁樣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做生意吸引嘅手法嚟嘅。就我係冇收錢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嗰陣時就係我都會問翻啲學生㗎嘛，即係教化妝跟我學化妝。咩化妝好啊？咩化妝品好啊？佢哋係啦，我會問佢哋，我話咁你哋去即係咪都正常？因為以我所知，其實佢哋唔會點 sell 嘅喎，因為我自己知道嘅係咁啊。咁但我都想要了解就係，如果你哋話俾我知，你去到俾佢哋 sell 到撲街，跟住鋸你一頸血嘅，喂，咁我梗係唔得啦，我都會出聲，我會即係覺得唔可以咁樣合作。咁但係 so far 咧，即係有啲學生會有去，有啲學生係冇 book 到嘅。咁有去到做 facial 係 free 嘅，真係。佢話其實係冇乜嘢㗎，真係即係你嗰啲唔係叫 sell 咯，你完咗都會講話你有冇興趣想 join 多幾次咁啊？咁如果你冇興趣，跟住就走得，即係呢個好正常嘅一個，我覺得叫即係做生意嘅介紹咁樣，即係唔會話嗰種就係要你呃到你攞張卡。直情我睇 Threads 嗰啲人講話係你一攞張卡出嚟，佢會搶咗你張卡去攞，係癲到咁樣。咁嗰陣時係絕對冇聽過有呢一啲，我係都有幾多學生佢都講哇真係好好喎，真係去周圍做半個鐘或者9個字嘅 facial，然後你完咗其實即係你有興趣就買，冇興趣其實你就走得㗎啦咁樣。咁而佢有某一啲嘅產品其實都真係好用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咧，亦都好坦白講，嗰個價錢去計翻咧就係唔係物有所值嘅，即係譬如可能我覺得個功效，我如果譬如花幾百蚊去買到嗰個產品嗰一隻功效，我會願意。但係佢哋啲 product 咧講緊起碼都1000蚊起跳，有啲可能一個面霜都幾千蚊，即係佢哋係行超級 high end 嗰啲路線，所以佢先請 Mariah Carey 啊，請好多啲國際嘅名人去做代言人咁樣。咁但係嗰時就係即係總之我知道就係佢哋冇呢啲古靈精怪嘢咯。然後我就係由舊年開始就見到，咦點解網上面有好多人講就話，哇原來係有唔同嘅牌子其實都係 under 呢一間公司，只不過係開唔同嘅牌頭咯。咁我都有試過，譬如去乜海港城啊、世貿、銅鑼灣嗰啲咧，佢哋就係啦，好興有個鬼佬，再加有個香港本地人嘅 sales。跟住之後就係你行過勁好笑容咁樣，話即係俾啲嘢你試啊，或者同埋就好老土嗰啲開場白咧，好多人都有講就係話啊你覺得好靚，去邊度買啊？跟住就諗住咁樣打開個話題，跟住氹你入去，就喺度俾你試呢試路啊，試好多 sample， 跟住之後就開始就鋸你咯。即係其實佢成個流程而家就變咗咁咯，但係我係唔知道佢哋幾時開始係變成咁咯，因為10年前真係唔係咁嘅樣嘅，係啊，因為嗰時譬如你話鬼佬。Premier by Dead Sea 10年前我都唔覺得有鬼佬，因為譬如我哋去嗰啲 event 咧，佢哋會喺自己個 counter 搞 event， 全部租都係啲貴價商場嘅，即係除咗海港城，譬如你租泰嗰個叫咩 sorry 金鐘 Pacific Place， 係 PP， 即係佢專係租呢啲係啦，搞 event 都喺嗰度。佢而家都係新城市啊，好似係嘛？好多間啊，佢有，即係總之
唔係啲二流商場元朗鋪，sorry，即係佢唔會係旺中咁啊，一定全部都係啲我哋都叫甲級嘅大商場去做咯。我係真係唔知佢幾時係變到咁乸癲咯。係，因為你睇網上面見到嗰啲係話淨黐線到簽咗30萬啊。係啊。點解可以咁癲咧？佢仲而家恐嚇人喎，話嗰個 CEO 周圍 DM 咧喺 Threads 度，你冇理由咁講嘢啊！我告你誹謗啊！係啊嗰啲咯。其實告咩誹謗，即係我哋嘅陳述緊事實啊嘛，做乜？同埋香港好難告誹謗嘅，因為只要你相信嗰樣嘢係事實，佢就告唔到。即係你唔係知道，即係譬如我而家咧就 test 哥哥就嗱，我知呢間嘢咧係無辜嘅，不過我要搞鳩佢，然後我搞鳩佢，佢告我誹謗，然後仲要攞到我同你個 message 咧，咁就告得入誹謗啦。如果香港好難告入嘅。好難嘅，其實香港係好多法例都好難告得入，直接啲講，除咗政治相關嘅嘢之外。同埋不過我上網都有睇到，譬如咧，因為咧呢一間嘢咧最蠱惑個位咧就係佢唔係淨係即係嗱，今次出事呢個叫做 Opera London 啦，London 咁咧就沙田新城市又有，元朗又有啦咁樣。咁其實咧佢之前咧有另一間嘢嘅名嘅，叫做 Oral Gold 啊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啊？我見到啲人擺係成個 list 擺晒出嚟有呢個名咯。係啦，咁然後咁當然啦，就係咁當然有啲係否認詐騙啊，有啲又話唔撚關事啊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係同 Oral Gold 咧係同一間嘢嚟嘅。佢好似之前係同一個位添㗎，之後其實係轉咗名嘅啫。所以佢係原本叫 Oral Gold 嘅。咁所以咧就我懷疑佢母公司旗下咧就未必條線都咁撚長。但係佢應該咧係有點都有一條線咧係黐撚線嘅 line 嚟嘅。咁然後咧，但係我想講咧。呢啲咧係其實好，即係對於一個做寶藥黨嘅主持嚟講咧，呢啲係好老土嘅。好老土啊，最常見。好常見，即係以前好多旺角好多啦，即係陳壓式，無論由以前嗰啲傳銷又好 ，LB 香薰嗰啲，係啊，乜撚都好啦，嗰啲啊多撚到，即係由直銷，即係賣智能眼鏡又賣嗰啲咩嗰啲叫咩神奇眼鏡又好，神奇百潔布又好，去到買奶粉又好，乜撚都好啦。其實都係上到去有夾鳩你啊，同埋嗰啲咩嗰個叫咩 New Skin 嗰啲，即係都係呢啲，即係都係好多呢啲手法嘅，即係嗰啲咧就再老土啲，就係成班人屌你超過70%都係妹嚟嘅，然後嗰個教主咧就我哋 New Skin 係最撚好嘅，下面嗰啲呀最撚好嘅咁樣啦，咁然後咧搞到你就好撚 high 咁啦，咁嗰啲直頭會 recruit 埋你啦，你買貨再賣啦，然後就咁樣啦，咁呢啲美容院咧。就反而係好多以前咧，都喺旺角啊嗰啲城嘅，就係上到去咧，基本上要除晒衫噶啦，之後先夾鳩你。我係有上過 LB 香薰，我可以分享下喎。點啊？咧呢個人反咗面噶啦，因為我屌柒佢嘅直情係呢個人係我好似識咗好多年嘅，即係啲細個識嗰啲同學嚟嘅，咁啊大個咗即係都 keep 住有聯絡，然後咧佢就會咧好久噶，你知佢哋嗰個嘅基地，而家唔知唔知啊嚇，而家仲係唔係啊？嗰陣時已經10幾年前噶啦。就喺銅鑼灣嘅，好似喺利苑附近咁樣嘅，我冇記錯嘅話，我唔知有冇撈亂啲地方。總之銅鑼灣啦，咁咧佢就會係約你食飯，普通朋友食飯咁樣，就可能係嗰度附近。然後食完飯咧，佢就會話：我最近咧本身都同啲朋友搞緊啲 marketing 嘅嘢啊，我間公司喺上面就不如上嚟坐下。喂，你識咗咁多年，你係唔會覺得佢會呃你噶嘛？正常地。咁跟住之後就好得上去撲你個街啊！一上到去咧，係有100幾人喺嗰度咯，然後個個咧好似咧鬼上身咁樣，撞晒邪咁樣，好撚 high 嘅。佢會咧你見到就係同一個 pattern 噶，譬如咧你埋嚟就話你好啊，Gloria 又係白兵啊，我咧以前咧即係會講翻以前佢點樣兜踎啊，或者以前嗰個幾咁落魄啊，或者個人好懵懂，然後咧入咗嚟呢一間公司之後，量碧斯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就成個人咧，哇好重生啊，係啊，揾到人生目標啦，呢度個個人都好 helpful 啦，大家好互助、好互愛啦，跟住咧我已經覺得黐撚線又發生咩事啊，然後咧完咗呢一個啦，突然間第二個咧又走埋嚟。大家都係一模一樣嘅話術，只不過轉咗自己嘅故事 background，但係你好明顯就知道其實係啲人教佢哋咁樣講咯。咁而個最慘個地方係乜嘢啊？我係見到呢啲人咧，有一啲當然佢係會全心想呃人啦，有一啲佢係真心交啊，真心㗎好多。佢真心疏撚咗，搞到眾叛親離咯。而呢一個女仔佢就係搞到點樣咧？因為佢哋係靠拉人頭入嚟㗎嘛，即係產品係有嘅，但係啲產品其實唔係主要嘅嘢，係只不過工具嘅啫。
佢哋可能拉人頭，起碼你要揼10幾萬啊、20幾萬啊成，然後你想要追翻嗰啲數咧，你又要更加要俾多啲，你先追得到翻嚟咯。佢搞到佢啲舅父定唔知阿叔爭成幾十萬數啊，咁樣咯。然後你上網睇嗰陣時，做咗10幾年前係癲好多㗎，係真係有人跳樓自殺啊！又上去佢哋公司度放火啊，又成，因為真係家破人亡啊，搞到咁。但係係啦，我哋就講話究竟點解係嗰個監管係點樣嘅咧？點解佢哋可以到而家都係冇事，仲可以繼續咁樣認為？我係唔知點解可以咁樣咯。咁嗰陣時我係癲到就係咧，我淨要拍台要惡啦，淨話。我真係走啦，即係佢你要走咧，佢唔俾你走噶。嗰種唔俾你走，佢哋唔會話我唔俾你走，佢係咧幾個人一齊圍你。哎呀，試下啫嘛。幾個人一齊圍你，然後就好似佢扮好似好 care 你，好 concern，即係好關心你啊！即係佢想揾你嘅痛點，有啲乜嘢嘅弱點，然後就用嗰個弱點去攻擊你咯。跟住佢會問你，即係譬如話你而家嘅工作點樣啊？成啊！即係佢想游說到就係你打工冇出息啊！即係而家其實都係咁嘅，其他嗰啲即係打工冇出息㗎，你一定要自己做嘢㗎。你呢個係你自己嘅生意，你可以即係自己 control 翻你嘅人生啊。跟住又話呢度又可以幫到你點樣識啲朋友點咧？即係總之其實佢係用呢一啲話術令你留低，佢唔會惡㗎同你。但係當譬如我冇辦法，因為呢啲位就係你唔可以嗰啲叫做覺得，哎呀我驚唔好意思，喂佢咁樣樣你仲驚唔好意思，驚唔會啦。我真係嗰啲係拍拖就真係走咯。跟住之後我直情同個 friend 講，我話哇點解你咁樣嘅？我話你唔可以咁樣嘅喎，你要做呢一樣嘢，你係要坦白咁樣講，你咁樣係呃咗我上去喎，你係咁樣係呃人喎。跟住佢就會好多話術，佢就會話其實點會啊？我真係想為你好啫，即係點點。而我知佢真係迷咗落去啊！佢唔係純粹話覺得我係想氹個 friend，我係想呃鳩個 friend，佢唔係咁，佢真係迷晒落去啊！佢係成個人生咧係日日都係返嗰度啊，跟住日日都淨係接觸嗰啲人啊，其實同邪教嗰啲嘅手法係一模一樣咯。咁嗰時就係。我就見到點解啲人會咁慘，就係俾人夾到咧去借財仔啊！直情係啊，會借錢買貨噶嘛。係啊，佢要你喺當場度2個人夾你一齊去財仔度咁樣攞錢咯。跟住我嗰時係總之就係全身而退，因為我係屌柒咁樣而走咯。其實你係冇得要驚話啊，好似唔好意思，因為係佢係對緊你做啲唔好嘅嘢，你記得係唔會唔好意思噶。係要 say no 嘅。係啊，但係你嗰陣時你冇做嗰啲類似相關嘅嘢，而你嗰時係唔知道佢係咁樣嘅。應該咁講。即係地獄公司嗰啲係啦，我喺地獄度做咧，我哋個以前即係閻羅王，即係阿老闆咧。阿老闆咧，其實佢係呢啲出身嘅，佢係做直銷出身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想講咧，其實唔單係美容噶，好多保險又好，即係好多。佢連自資出書都可以做到咁噶嘛？好勁啊！佢係啊，佢哋黐線。因為其實屈人自資出書可以屈到10皮嘢出一本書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係佢哋好明白一樣嘢嘅，即係呢樣嘢其實某程度上係真理嚟嘅，即係唔係話佢哋，即係只不過佢哋用啲，即係佢實在太聰明嘅。同埋就用咗呢樣嘢行嗰啲歪路咁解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佢哋好好嘅，即係佢哋嗰個有啲即係叫做有啲位就係，其實人係好容易學壞。或者你好難咧抵受住某啲唔同嘅引誘，或者你自己嗰個初心又好，你嗰個咩咧，你 hold 唔實咧，好易歪嘅。係啦，歪個位咩咧？或者咁講，佢哋啱個位係咩咧？就係每一樣嘢個定價咧，其實係你話嘅啫。即係我話呢個杯咧，屌你咩喺明治時期留落嚟嘅，屌你豐臣秀吉用過嘅咁樣咁，然後你就咁，我賣佢100萬，你抵添啦。係啊，咁樣咁，然後我當呢個唔係假嘅，即係唔係應該咁講。我唔用一個假嘅故事去包裝，我只不過用啲好好嘅話術同你講呢個杯個保溫如何啊。如果你攞嚟沖茶咧，茶最啱就係85度啊，而你呢個咧95，你咧95度水沖落去咧，半個鐘先變翻90嘅。咁所以對於飲茶嚟講，你係追求茶嘅話，係 perfect 嘅咁樣。我當係咁樣先，咁我都可以因為咁而我真係杯埋到好貴。咁所以咧就係喺嗰個交易上面咧，你有陣時你好難定義佢係咪坤鳩嚟嘅。譬如我哋我成日去不丹睇唐卡，咁我近排識咗個叫嗰啲唐卡鑑證師啦，咁佢老公啊直頭有血脈地畫唐卡嗰啲啦，即係真係數翻上去就係蓮花生大師噶啦，睇得翻嗰個族譜咁樣嘅。咁然後都會講就係話，喂，你有啲係個師傅，即係點樣先為一幅唐卡？有啲人係會臨摹嘅，
有啲係佢都畫得靚嘅，但係佢就唔係開住經畫嘅，佢係對住第二幅畫嘅。咁能量各樣都有啊，因為你要畫到你都好勁噶啦。咁但係總係有高低之分啊，好有成嘅。咁但係對於一個咩都唔識嘅人嚟講，例如我係唔識嘅，我就覺得啊幾靚，幾靚咯，咁樣，係啊，即係都唔好講能量啦，你 feel 到能量已經好好添啦。你連 feel 都 feel 唔到，淨係覺得好靚喎，好似好勁咁喎。咁由你買，但係好多時候係尼泊爾畫嘅，好撚平嘅咁樣。咁嘅坊間係有啲師傅咧，好中意做呢啲嘢嘅，即係嗰啲咁樣講會太明顯咧。即係總之有個 number 㗎啦個名，係啦。咁然後咧就帶啲聽眾，唔係帶嗰啲叫做信眾都係聽眾嚟嘅，帶啲信眾咧就去買堂卡咁樣，咁又買咧就明嗰幅嘢咧，我諗成本5嚿水到啦。喂，大佬我呢幅即係唔係靚嘢都5000啦，你話5嚿水嗰啲唔知咩嚟啊？即係尼泊爾街邊嗰啲啦。咁然後咧就話呢幅又唔知邊個大師，嗰又唔知邊個大師就10萬20萬咁賣噶啦。咁到最終你報警係冇用嘅，因為個價值係冇得，佢真係有交到個貨俾你啊嘛。係啊，佢有交貨俾你，所以你好難話佢係咩，係話佢係行騙。咁但係當然你知道佢仆街啦，或者佢嘅手法唔得啦。咁但係到歸根究底就係嗰個價錢個問題，就係我點定價，即係某程度上係我叻啊，我買到呢個價。係。咁所以咧就即係永遠都係要勸告大家咧，就係。譬如你買錶又好，買車又好，即係你買車你都識得揾第三方公證行 check 下架二手車性能如何啦，咁樣，即係好多呢啲啦，錶又係啦，咁即係咁咁講，你真係5皮嘢，唔係或者你10零萬買咗隻勞力士地通拿翻嚟嘅，咁勞力士真係可以跌價噶嘛，冇話包賺嘅咁樣，即係好多時就係大家要自己做功課。當你做完功課之後咧，唔會蝕錢，不過你會知道，咦，我唔係俾人呃。或者我俾人呃咗喺邊，你都知。好多時咧就係你話喂自資出版咁樣，咁我哋個公司係大啊，係嘛？即係所謂大啊，我哋年書展好大個 booth 㗎，咁樣然後我又幫過好多名人出啦。咁你其他嗰啲出版社我幫唔到名人出啊冇啊？咁你咪可以諗喂，咁佢都有即係叫咩啊？個雞棚揼得靚㗎。如果我哋出，我哋都有幫名人出啊，唔會要10萬蚊嘅。係啊，但係即係佢嗱。你就係咩咧？你係後來者，咁佢就係土先，咁佢亦都知道一個名人出書，佢唔係要嚟賣嘅，好多都就係我是一個作家，我就要個睇圖1，咁所以喂我10萬蚊買個作家名，對於佢嚟講抵啊！即係佢嗰個 sell 鳩人嘅嗰個方法咧，就係即係以前咧，我哋做保險啊個人咧，我哋死撚難諗咧，好難諗嘅。啊點樣俾我揾個客翻嚟咧？喂，佢又做保險，我哋做保險，佢開間出版社出嚟，佢就可以識到 level 嘅人，咁佢好撚勁啊！咁然後佢再 sell 到就係一個有錢人，你就係要有唔同嘅身份啊，咩身，即係佢我都估到佢啲話術噶啦。嗱，你作為一個 TVB 藝人，佢好似有幫過徐淑敏出書嘅，係咧點解咧？我嗰陣時仲喺嗰度做，啲同事好中意徐淑敏嘅，咁一知道老闆幫徐淑敏出書啦，然後徐淑敏又會去書展簽書，佢有一日咧就喺書展前冇幾耐1-2個禮拜到啦，就嗱嚟緊書展。徐淑敏就嚟噶啦，咁全部都好撚開心。點解係咪可以見到徐淑敏啊？咁樣咁樣就係我咧而家俾一個機會大家，可以好近距離咁接觸到佢。唔係要你收你哋錢咁撚啲？唔係收我哋錢，唔係未到咁樣。我以為佢癲。但係佢係一個資源利用嘅高手之中嘅高手。嗱，我哋成班仔啦，着恤啦咁樣。佢話我俾一個機會俾大家可以好近距離接觸到佢，係咩咧？就係咁，佢事先係叫大家有興趣舉咗手先。舉，我正咁，我係冇舉，因為我唔中意徐淑敏啫，純粹。咁佢好撚多人舉手啊！咁係做咩咧？就係嗰個書展咧，好多人嘅。徐淑敏要入去簽書嘅，就喺度做保鏢，做保鏢。所以咧，大家上網咧係，如果你揾得翻徐淑敏去書展嗰幅相咧，隔離嗰啲西裝同事咧，你應該有機會見到英哥嘅。應該好似喺嗰度。但係張三講佢呢啲都係啲好低裝嘅一啲嘅，就唔係一啲好高明嘅嘢。嗱咁，然後咧喺徐淑敏角度有保鏢喎，呢個出版社可以 offer 到人咧，即係唔好講要戴晒耳機陀槍保鏢啊！你真係有幾個有1.8米嘅、1.7幾嘅男士，正常男士啦，唔係肥西啦。咁然後護撚住你入書展，你係個明星都喂，屌你做咩出本書俾幾皮嘢？呢度嗰2皮啦，即係佢咁樣，咁佢又覺得好撚抵。今日佢又可以攞住呢張相繼續碎其他。嗱，如果你我哋出書咧，書展大賣就梗噶啦。
咁書展你又可以見到啲好程度低梗啦。裝，呢啲係我哋都會做嘅喎，真心。其實真係好普通嘅嘢係啊啫喎。但係就係咁樣。但係佢係唔知見唔到影過啊？search 下先。即係 search 咗會擺出嚟啊張相。可以喎，試下先。咁啊，個個都見晒呢啲係呢啲。好低裝嘅，即係可能因為我覺得會唔會係因為都10幾年前啊？你講緊好撚多年前啊，10幾年前。係因為其實又唔算我一啲好高明嘅手法咯，真心講。嗯。但係有時又理解就係、即係如果譬如你咁啱你嗰個初出茅廬，未必真係做過好多工作經驗嘅人，其實又未必真係知道個老細係咁各方面都撲街，呢度一啲撲街，嗰啲撲街，都加埋埋，其實就係造就緊幫緊佢自己嘅嘢咯。 2012-13年啦。哦，都真係10幾年前啊。係啊，嗱嗰陣時我就喺咩度做緊。因為你講佢有冇搞美容啊？你呢個地獄老細冇，竟然冇搞美容，美容係最容易呃人錢嘅喎。因為佢淨係識得 handle 男仔嘅啫，其實。哦，即係嗰啲心態，男仔嘅心態。係啊。佢傻咗啦，佢聰明應該就知道就係女人啲錢更加容易揾啦。如果佢聰明嘅話，唔係因為我唔係話女人蠢啊，而係女人要花費嘅嘢，你使錢嘅地方可以好多啊。同埋我好中意睇嗰啲 stat 㗎，睇數據啊嘛。即係其實就算你甚至乎買一啲男士嘅產品，好多時都係個女伴幫個男士買，其實都係要游說個女士買先至緊要啊嘛，咁所以其實係女人錢好易賺嘅。咁你講緊話，譬如啲之前嗰啲美容咧，咪好多人都好驚人嚟 sell 嘅。我想講而家都真係，我覺得大眾個 awareness 提高咗啲嘅，而家好咗好多。嗰啲斷次比啊，係啊，同埋啲鋪頭真係唔會以前咁樣嗰種 sell 法咯。即係我以前我真係試過，我唔係喺度要扮自己係咁，我真係咁嘅，就去到啲位就係。你要做呢一個嘅 treatment 啦，咁做完之後你唔知間公司係點噶嘛？有啲 sell 有啲唔 sell，咁如果 sell 你嗰啲咧，我真係都係拍台走咯。即係你唔可以個心態真係驚話，我驚唔好意思，同埋你要諗好似唔知點樣應佢哋，有啲慘到係點樣咧？譬如買咗個 package，然後就係咧做成1-2次會唔再去咯，因為最尾嗰1-2次佢就覺得就係啲人就會 sell 佢覺得好難面對。我覺得好慘，其實唔使咁樣，因為你真係俾咗錢真金白銀去俾錢噶嘛，即係你唔應該係唔需要驚佢哋驚到咁樣咯。咁但係我知點解啲人會咁啊，因為佢哋會好煩就係。你做完之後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會已經叫你入房啦。Suppose 平時我哋嘅流程可能簽個名就走得，咁但係如果佢想 sell 你咧，佢就會邀請你入房啊，斟定杯水啊，跟住就同你講啊成啊。有個簡單啲嘅方法嘅就係你每一次都話好趕時間，同埋你千祈唔好坐低咯。即係總之你個勢就係長期都係企喺身，係啦，企喺度，令佢唔會覺得咁容易就係你好似好 OK 或者係都 feel 舒服地被佢 sell。你唔好有呢個姿態咯，你企喺度同佢講嘢咯，你唔使擔心話覺得冇禮貌，你企喺度同佢講嘢。同埋以前有好多屎忽嘢㗎，即係譬如即係做 sales 啦，即係呢啲我知咧，但係就好少用，因為我又覺得有啲煩。就係咩？即係譬如我當出邊帶個客嚟啦，咁呢度2個位啦，咁通常嗰啲叫劈台啦，咁劈台咧就冇分其實係坐邊個嘅。咁然後咧，咁譬如入到嚟啦，我係個 sales 大哥，咁個哥哥可能見到啊想坐呢度，咁咧就會專登叫佢坐呢度嘅。係啦，如果哥哥想揀坐呢度咧，我會就專登叫佢坐呢度嘅。係會有呢啲嘅，即係總之係好多潛移默化嘅咧，佢令到你捏住你咯，要聽佢話咯，即係好多呢啲屎忽嘢嘅。都真係會咁樣。係，咁所以咧，基本上我覺得嗱呢度咧就可以即係令大家明白咧，就係做呢啲美容院嗰啲人啦，即係好大部分保險 agent 都係咁樣嘅，其實係冇撚呢條底線嘅，即係佢係劏鳩你，劏鳩你，好撚血腥嘅。咁因為我曾經身處其中啊嘛，我係好明白，我冇嗰個血性，即係我都想，其實我好想揾錢嘅。但係我就係冇嗰個要去，即係真係當佢泯滅人性嘅，真係當佢獵物咯。因為你要當佢獵物，你先就係殺你咪殺你咯。係啊，就係你先至去到嗰個位嘛。咁我就係做唔到當佢獵物嗰個位，所以我都係做唔到呢啲行業，就完全做唔到。係啊，然後呢個就係要大家去明白嗰位，就係有啲人真係會當你獵物嘅，有啲人係真係冇血性嘅，你要明白。所以你唔需要對佢客氣。係啦，然後大家亦都要明白咧。佢用得呢個方法咧，其實亦都某程度上反映咗佢嘅 product 啊，佢嘅品牌咧係唔得嘅。因為如果係得嘅話咧，即係真係好簡單。永遠舉極端例子，大家明啊，即係買個
MS 啊，或者我哋簡單讀叫 Hermes 啊，就費事好似好字正腔圓咁樣。嗯你要買個 Hermes 咧，今日你係入去 Hermes 個鋪頭咧，你都係未必買到嘅。嗯如果你要買新款，係更加冇可能。然後我即係心諗，屌你老味一個 Birkin 幾錢啫？屌你20萬啊30萬啊，我就俾我個信用卡，我有咁多 limit，我而家即刻碌，我要買都冇得你買嘅。你又要識得喺度 sales 啦，你要配貨啦，即係你要買咗佢啲頸巾啊，屌你咩床鋪啊，屌你咩耳環啊，乜而家撚好咗少齊頸鏈啊少啦，，而家好咗少少。係啦，買撚咗一大撚鳩咧，你就可以即係譬如前排先至搞笑，就係譬如唔知卡地啊，唔知邊隻鴨。有條蛇咁樣係就扭住嘅，咁都仲買到。嗱，佢仲有個新出嘅某啲嘅咩咧？就係、我哋有個 friend 咧，就佢買撚完呢、個，都啱啱買冇耐啫，都識得個 sales 啊。咁然後咧就入翻鋪頭，即係可能隔一個禮拜，咁都仲認得啊！大佬買撚咗20萬嘢，大佬10幾廿萬嘢，咁又喂啊！你哋出嗰個新款咧啊，可唔可以睇下㗎？咁樣可唔可以睇下？啱啱買完嘢咗，你知道有錢買嘢嘅喎。隔離個老公又戴住隻名錶，自己係身光頸靚嘅咯。嗰、個 sales 係黑鳩嘅面，直頭係冇得睇嘅，就係、咁樣。咁然後咧，你係要去到奇人嗰啲咧，屌你老味買嘢買喺度倒水咁撚樣嗰啲咧，就有得望啦，就有得攞上手玩啦。即係就係會咁樣嘅。即係呢啲咧就係、當然你要知道個品牌背後亦都花好多時間做 branding 啊，個人係人啦。咁但係就係一啲好嘅品牌咧，好嘅 branding 咧，佢唔撚識夾鳩嚟嘅。你上到去咧，佢叫你唔好撚入嚟睇添㗎。即係呢個我覺得又係。其實你唔使去到呢度，你知買撈都已經係㗎啦。買撈就都係啦。係啊，買撈都已經係啦。即係我見啲人喺度上網喺度講話，黐線嘅，永遠啲錶係冇得睇㗎，係冇㗎，永遠都唔會有貨㗎。但係周街有人戴佢喺邊度嚟嘅咧？啲錶係啊，點解咁多錶？但係永遠買唔撚到，又有人買二手，係咁樣，因為佢就係要限量，每一隻都人得100隻，得1000隻。然後咧就個價唔會跌嘅，永遠市面流通可能得嗰10個8個人會放翻出嚟要二手咁樣，咁你永遠有二手價，你知道嗰樣嘢二手價，我一手自然又可以再嗌高啲，咁、然後成個 branding 就繼續泵上去，就係咁樣。我想問你而家咪揾緊英國？係啊，但係揾唔到啊，就係。我喺你揾緊嘅時候，我再講多少少，因為我唔知你哋寶藥黨之前有冇講過，即係除咗嗱，我想講樣嘢先，就係咧好慘㗎。譬如你一講呢啲咧，啲人就會咧好九唔搭八，有啲智者留言㗎。係智者，我從來都唔會，所以我從來都唔會做 facial 啊。跟住我就會唔緊要，你話呢個你唔做好啦。你唔做 facial，你咪去買車咪咩？係啦，咪又係一樣。跟住你搭 Uber 搭的士又俾人兜路，你又話我從來都唔搭 Uber 好啦。跟住嗌外賣，你又驚俾嗰啲外賣員偷食，所以我唔買外賣。其實你冇意思啊，講呢啲。你去堂食都會俾人攞口水啊！好多呢啲留言啊，成日好低。好簡單，我咧成日睇楊天明咧，好阿天明師傅好撚中意喺個 Facebook 度 share 佢食啲咩嘅。咁啊呢間又話好食，嗰間又話好食啦。咁啲下面留言屌你老味，我上次食好撚難食嘅喎，即係下面咗有啲人話，因為你唔係楊天明嘛，即係好多呢啲嘅。咁然後永遠都係咁啊，咩九記嗰啲啊，係屌你老味羅密雪去同我去唔撚同嘅，撲你個街咁樣。我記得。係啊，咁所以好多時呢啲位咧就係咁，所以嗰啲係永遠都會，即係佢你避唔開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佢就係俾啲頭頭尾尾你噶，吹牙咁樣。智者，跟住我想講就話Carousell 而家有另一種新嘅形式啊！我唔知係咪叫交友咯，我知喺上面。唔係啊，佢係咧係因為係差佬開記者會講啊，佢話係新嘅。咁當然我冇咁留意啦，但係佢咁樣講，我覺得啊，都好似真係未聽過。就係點樣樣咧？嗰啲空手套白狼啊！空手入白人。即係譬如咧，我係 A 啦，我係 A，我本身可能賣緊 iPhone 17，咁樣，跟住你係阿 B，你係阿 B，你就俾錢我，就去買 iPhone 17，咁好快脆，你勁快脆過咗數俾我，俾咗張入數證明我，而我真係收到錢，咁咪寄貨俾阿 B 你咯，係咪？然後之後咧，隔咗2日之後，啲警察打電話嚟拉鳩我，話我詐騙，點解咧？原來你阿 B 啊，你就係咧。扮有另一樣嘢，你係賣另一樣嘢，可能直情你都係落開另一個 account 係賣 iPhone 17，跟住之後咧你就賣俾阿 C， 跟住叫阿 C 過數俾阿 A， 跟住你就可以攞到阿 A 部 iPhone 17，而啲錢係唔係你俾嘅咯？跟住就係嗰種空手套白狼，跟住啲差佬就話而家係興咁樣咯，所以係都黐線嘅，因為你譬如我係賣家，我正常收到錢，我唔會理佢係。
原來佢係咁呃人，我唔會知噶嘛。咁佢真係俾咗錢我啊嘛，咁我咪寄件貨俾佢咯。咁但係原來其實係佢用緊第三個人，叫第三個人俾錢我，根本佢係完全你 trace 唔到呢個人嘅，佢都係冇用過自己戶口收錢，佢就係攞咗你件貨咯。咁樣樣咯，咁當然你講緊呢啲產品一定唔係佢唔會呃你一本書啊，即係唔係呢啲係一啲你起碼都好幾千蚊啊，或者相機啊，仲要 iPhone 一定係呢一啲嘢咯。咁所以如果你話真係要避免嘅就係逢係呢啲咁樣樣嘅大額交易咧，如果你係第三方你係要買嘅，我覺得真係要出嚟見面交收咯。如果佢唔肯面交㗎，係啊，即係你話真係寄本書或者我譬如冇都試過買啲個本書都要面交，我覺得係咪要咁樣啊？之後你就叫哥哥咯。係啊，我唔會嚟咯，但係跟住譬如買嗰啲好平幾百蚊嗰啲化妝品呢啲，我覺得冇所謂咧。我個心態就覺得佢呃咗咪呃咗我咯，幾百蚊啫，即係咁 so far 又 OK 嘅，因為我通常我揾嗰啲就係可能起碼佢個 profile 都有6年啊、7年啊、8年嘅 history， 咁我就同嗰啲人買咁樣咯。咁如果你話即係你好難話完全嗰啲咩斬個紙避沙蟲，即係Uber 又唔 call， 跟住外賣又唔食，跟住之後話我又唔去做 facial， 跟住又唔去買咩？得嘅，我覺得得嘅，但係佢真係住森林咯，係即係我食叫殺野豬，歸隱田園係啦，你同個社會脫節係得嘅，咁但係你就唔諗會留到言啦，屌你老味，你咪都要上網㗎，你咪吸引到之後你講呢一樣嘢咧，我又可以講埋。試過識到有啲人就覺得其實我都唔理諗乜嘅，就係你要明白咧，你用得到個電話，你用得到上網 internet， 其實你就已經有一個泄漏你個人資料嘅風險㗎啦嘛。即係呢個我相信大家睇得多我哋節目你係了解㗎嘛。我係唔明有一啲人咧就係佢又會上網，又會玩社交平台，但係咧譬如佢係要特登唔裝 PayMe 唔裝轉數快，但係其實佢又可以我哋銀行轉帳俾佢喎，即係佢就話因為唔想咁樣即係將啲資料泄漏咯，我就覺得呢啲就有啲奇怪。其實佢哋好似唔理解，就係其實只要你用得部電話，你上得網，你覺得你自己好保密點樣都好，你係冇得避免嘅。而呢一樣嘢其實係反而係即係你係真係有方便到噶嘛，即係轉數快，佢特登係冇得轉數快咯。而佢個銀行可能好棘嘅，仲要唔係匯豐唔係恒生咁樣要過數俾佢又好煩嗰啲咧，佢又唔轉數快，咁你即係有啲人又會好奇怪咯。即係我想講嘅就係。你好難避免嘅，即係好似你所講就係，除非直情搬去森林歸隱田園，或者調翻轉就係你係超級霹靂無敵極度有錢，全部嘢你係揾好多唔同第三方隔好多重嘅人幫你去搞，你自己完全唔掂咯，除非係咁樣咯。如果唔係你係完全冇得避免咯，因為真係好多呢啲智者留言又永遠都係呃㗎啦，係啊冇錯。哇！我係要將個時間咧去到係2012年，因為我哋係咁等，好想睇張相啊，好難揾啊！我想問呢一間公司佢係咪仲做緊，定係已經？仲做緊㗎。哦，咦，咁係咪要小心啲講嘢㗎？你見到啊，真係。英哥你見唔見到啊？哦，係高海寧啊，係高海寧光哥嚟嘅咯，光哥啊，你見到光哥啊？好笑啊！呢張相要擺出嚟。真係啊！得唔得㗎？點解唔得？得唔得㗎？你一定要擺出嚟。我要問下佢哋，原來高海寧我記錯咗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光哥同埋英哥啊！佢仲要個表情，佢完全係嗰種喂，你哋唔好行埋嚟，係啊，走開！高海寧喺度咁樣。好彩我唔喺度啫。唉，好彩我唔喺度啫。喂，呢張真係好笑，呢張真係堅㗎，係堅啊，唔係講笑啊嚇，係高海寧啊，高海寧，我記錯咗，唔係徐淑敏，係高海寧。我笑到飆晒眼水啊！唉，救命啊！我問咗佢哋先。可能我放翻喺寶藥黨度放出嚟先，等我特集嗰啲，唔係即係話，因為你哋寶藥黨係有現場版，喺現場版嗰度射上去個銀幕嗰度。我哋趁阿英哥咧翻英國冇仇報，我哋再咩啦？我覺得光哥都還好，英哥呢個真係真係唔得，不得了呢個真係好撚癲啊！好撚癲，唉，好正。我哋唔吹水噶，我哋嗰啲好撚勁嘅。呢張一定要擺封面咯。係。你而家咪 send 俾佢哋？係我 send 咗上去，俾你面對自己嘅過去。飆晒眼水啊！係啊，自己戇眼鳩，係咯，做乜撚嘢？正唔正先？唔係，即係你係，如果你係高領，救命！唔係啊，因為我冇諗到係真係
佢咁盡責。係啊，好撚抱啊！你要明白，其實咧做，因為我哋都會係有即係要維持，有人啦，係啊，但係佢呢種個勢係真係好似保鏢啊，係啊。嗱，我冇諗到係咁啊！係啊，所以嗱，你係高拎，你係咪會覺得好撚抱先？係咪覺得如果10皮嘢自資出版，我收翻頭先嗰句説話，抵啊嘛！我飆晒水。呢個就係閻羅王勁嘅地方。嗱，啲同事又開心。點解佢可以咁認真？咁認真？唔係啊，因為好好玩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其實係，喂，我係做 sales 嘅啫，我而家可以試做半個鐘保鏢喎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同事又好撚雀躍。然後個聲又唔撚知喎，即係總之係佢係一個遊戲嚟嘅，大家就 cosplay 咗做保鏢，係好開心嘅。好正啊！呢個我收翻我頭先嗰個説話，如果係咁樣嘅，我都覺得真係好有派場。我會以為係真係受過訓練，特別俾錢請翻。原來係下邊同事賣保險嘅呀，我哋黐乸線。係啊，好撚啲！你睇下高拎幾開心，你睇幾開心，幾撚有 face。post 不得了啊！係啊，大家就有緣可以公開啦，都會公開嘅。始終 Google 有。大家睇到應該個反應同我一樣，我真係飆晒眼水而家。好撚勁啊！我哋係專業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大家就即係認清呢個世界啊！佢最緊要咧就係多啲警惕啦。就朋友介紹，嗰個朋友係即係佢係用家介紹啊，唔好咧係嗰度啲老闆啊。佢一定即係我老婆都係㗎。即係之前仲未結婚嘅嗰陣時，佢唔知有個 friend 開金融院咁樣，然後話：上嚟做下，計你平啲啊咁樣。即係點知佢做得嚟痛啦。即係當然佢好多嗰啲咩水光針嗰啲係應該痛定唔我唔知唔應該痛啊。咁然後佢係好唔頂得呢啲痛嘅。咁總之就係少少紅腫，即係又冇話咩嘅，等於做完一次太痛就冇做啦咁。即係後尾咁啊 sell 佢啊，收你朋友價啦，即係嗰啲已經係咁 sell 佢啦。但係總之，我覺得唔得。然後我老婆咧係嗰啲唔中意俾一次過俾10次、20次嗰啲嚟嘅，佢一定係逐次俾嘅。佢話即使逐次俾貴啲，我都會俾逐次嘅。咁然後佢俾啦，咁後尾佢再問翻人咧，即係其他 friend 啦，就其實即使逐次你都係貴，都貴啊！即係佢扮朋友價，其實就係唔熟唔食。係啊，其實係啲人真係仆街嚟。朋友價，但係12折咯，即係個朋友價12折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好，咁所以就唔係，同埋我都想講，即係唔同埋唔好 blame the victim 咯，因為永遠就係嗰啲智者好中意講話，哎呀邊個叫你咁蠢乜成？其實大佬啊，即係點解永遠唔係講緊人嗰個，你走去鬧俾人嗰個話你蠢，而係因為你明白你日常生活你接觸咁多唔同嘅嘢。即係咁啱呢一個古仔，佢係 sell 唔中你啫。你可能硬係個古仔係你就會中到噶嘛，即係唔係咁樣噶嘛，大佬。係咁啊，所以大家記得遇到呢啲咧，一定要 say no，一定唔好係啦，唔好俾人情緒勒索啊，好興嗰啲嘅，一定要 say no。總之你記得我講嘅，企喺度同佢講嘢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記得就冇人幫到你噶。同埋大家你見到個婆喺門口咁樣嘈啫。有千萬個係自己柒撚咗又唔敢同人講，驚俾人笑。係啊，同埋算啦，嗰幾萬蚊又唔係還唔起，咁啊當俾人啦，咁啊好撚多呢啲啊。係啊，大家小心啊！好，今日俾你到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